海世博展覽館。大家好啊，又係海洋啊。今次咧呢條片咧，我會集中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呢2個星期去咗上海同埋台灣嘅 HYROX 比賽。我總共咧鬥咗4場比賽。咁我今次咧會集中同大家講下咧雙人男子同埋男女混合組嘅玩法，同埋一啲過程嘅。一件事同香港好大分別咧，就係咧，你睇下佢冇分流嘅。我哋11:50玩，但而家好彩我哋10點前到，但你諗我而家要排半個鐘頭以上，佢冇做分流啊，所以要等好耐咯。如果啲朋友仔咧玩得急咧，其實都危險少少啊，所以即係喺外國第一件事就係唔好遲到，早呢度。呢個號碼咧就係你出賽時間。然後我現在要給你們2位的右手寫一個。我係11:50出發。您這邊有12組啊，應該係12組。就嚟唔夠1個鐘頭咧，就出發啦。我係11:50啊。咁啊，感覺咧就冇香港嗰次咁多人嘅。今次第2次玩啦。咁啊，一陣間玩完再同大家分享下。佢嗰個人流冇上次香港咁誇張，因為上次香港咧係長程我都見到有嘅。我哋而家仲係早啩，可能晏晝啲組別多啲啦。咁啊，我一陣間會去呢度咧，就熱身區。係啦，因為熱身區，咁我一陣間睇下會唔會有時間再拍到成個場俾大家睇一睇啊！換衫先。咁比賽咧需要帶啲乜嘢咧？咁我自己會帶個落地袋啦，因為今次咧我會鬥2場比賽，朝頭早一場，晚上一場。咁我自己都會帶定2套嘅比賽衫啦。咁我會 prefer 大家可能帶隻拖鞋咧，方便你比賽完咧可以舒緩下隻腳嘅。咁同埋咧一件長袖衫或者風褸，因為入邊室內可能冷氣啊，熱身之前你都可以保暖啊，冇咁容易凍親啊。咁我自己咧就會帶埋個按摩槍嘅，俾熱身之前咧我會激活下啲肌肉，喐一喐佢先，係啦。咁啊令到咧嗰個肌肉咧冇咁繃緊。咁之後咧同埋可能帶一啲gel啦。咁啊比賽嘅時候咧就會用嘅。咁所以你自己可能之前咧試定咩 gel 係啱自己啦。好，呢度就我哋熱身區啊。咁有個好處嘅，多大好多，但就冇乜人啦。可能而家未係好繁忙嘅時間啦，比我哋香港站就好似寬敞啲，係啦。Let's go！ 好啦，比賽開始啦。咁開頭咧就跑1公里啦。無論單人同埋雙人嘅玩法咧，都大致雷同嘅。開頭咧就係玩1000米嘅滑雪機，咁只不過雙人嘅時候咧，你個過程中可以同你後邊個 partner 咧 share 一齊做呢啲動作嘅，咁咧你可以爆盡之後咧，你個 partner 去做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回氣啦。咁今次咧我就同我 partner 咧 Spirit 咧就一齊去玩啦。咁我對上一次玩咧就係11月，即係大概咧係5個月之前咧就玩咗第1場嘅香港比賽。咁今次咧係我第1次玩雙人嘅。咁差唔多拉到1000米嘅時候咧，咁你嘅 partner 要準備啦，揾身邊嘅裁判咧同佢講聲，喂，你挖咗1000米嘅喎，咁裁判示意 OK 咧，你就可以走去下一個項目噶啦。咁我哋咧就會即刻走翻出去咧，跑1公里就準備第2個項目。咁第2個咧就係推雪橇車啦。咁咧跑完1K 嚟到呢度推雪橇車咧就好考呢個力量嘅。咁而家有得轉換咧就好啲啦。留意呢條片咧我都幾中意嘅，拍出嚟個效果咧估唔到咁特別。個裁判一舉手咧已經係轉咗個人㗎啦嚇，即係證明我同我個 partner 咧推得好絲滑啊！我覺得我哋咧唔係太夾過咁多嘅，只不過咧大家當時真係好有默契。佢一起我就即刻接落去推。咁呢個咧我哋呢個項目咧其實都喺名列即係嗰個時間都玩得幾好嘅當時。第3項咧就係推呢個雪橇車啦，係啦，咁都係來回4轉嘅。咁頭呢3樣嘢咧，我哋過程中咧嗰個配速咧都做得好好，唔好話咁快整爆自己心跳。去到咧波比跳咧，亦都係我嘅弱項啦。好彩我嘅 partner 咧呢方面咧，佢就比我更加強啊。咁啊可以過程中咧可以令個時間咧做得更加好，更加流暢。咁啊大家就要留意下個轉接位啦。雙人玩波比最好就係當你冇力啦，要你 partner 換位嘅時候，佢喺你嘅落地位就可以接住去跳噶啦。咁個過程中咧，你就可以慳翻多啲時間，同埋你自己可以回一回氣。咁因為呢個過程咧，其實你嗰個心肺都推到好高噶啦。咁但係有少少時間喘息咧，都比單人好嘅。
玩到蛙艇咧，代表你已經完成咗一半㗎啦，恭喜你！咁你自己亦都可以咧計到大約嘅時間。呢一個咧係俾我哋回一回氣嘅。換人嘅時候咧，要將個把手擺翻原位，係啦。咁然後咧，你個 partner 咧就可以接力繼續做㗎啦。咁當時咧，我同阿 Spirit 傾過啦。咁蛙艇咧，我就會蛙頭嗰300米，中間400米咧就佢蛙，之後我會拉屎咧去蛙翻300米嘅。咁係做咗事前一個分配先啦。咁因為大家知道邊一方面咧，大家嗰個強弱啊，大家去調整啊。咁呢個就係雙人好玩嘅地方啦。第6個項目咧就係 Farmer Carry。就係每邊咧拎住24kg 嘅壺鈴咧去行200米嘅。咁今次呢個場咧要留意一樣嘢，就係佢當時同我哋講咧，要喺呢個圈嗰度咧行2個圈先等於200米。咁有啲朋友咧就冇留意到啦，所以佢行少咗一圈，其實就俾人罰咗呢啲時間咁樣咯。咁其實我哋換人咧好簡單，放低個壺鈴咧，咁下一個 partner 咧就可以即刻接住噶啦。雖然望落去咧冇乜技巧可言啊，但當時如果要拎住每邊50磅咧，其實真係好攰、好辛苦，拎唔到好耐嘅，1分鐘都好難頂嘅。但真係透過一啲訓練啦，令到呢個過程咧，我哋就唔會話太辛苦。咁當然你可以選擇跑啦，或者好似我咁揸住 keep 住急行就可以噶啦，即係唔好令到自己爆得太勁，因為咧你仲要去跑1公里嘅。咁去到呢個時候咧，第7個項目咧就喺個 lunges 弓箭步啦。咁我哋男子組咧 open 咧其實就係20kg 嘅，係啦。咁啊，因為你同 partner 玩嘅時候咧，咁我開頭都可以大膽啲，用呢一個咧一步一步嘅方法去做。咁樣咧好處係當然個速度會快啦，但其實對心肺嘅要求啊、大髀嘅力度啊，亦都提高咗。咁所以咧會喘氣都比較多嘅。咁要留意啦，你俾 partner 嘅時候咧，記住個沙包係唔可以落地下嘅。咁你就要留意你當時用邊個轉換比較好啦。因為我同個 Spirit 傾過咧，就會用以下嘅方式咧去轉換好啲嘅。咁你差唔多到嘅時候就同佢講聲，咁佢即刻咧好有默契咁咧擺咗佢背脊咧，就可以繼續去做啦。咁你換完之後咧，你都要跟住你嘅 partner 咧繼續喺後方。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叫做回氣啦，因為你咧做呢個 lunges 咧要行100米嘅。好，再跑1公里，最後啦就係 HYROX 嘅氣肉掟100下嘅 wall ball。咁個規矩係咩咧？你每掟一下咧係要做一個深蹲啦，咁而係將個6kg 嘅波咧掟去最高嗰個板上邊嘅。咁個過程中啦，又係同你個 partner 咧去夾一夾，究竟係點樣掟咧？咁我同阿 Spirit 傾咗就係掟到自己覺得個能力真係可能唔係好夠嘅時候，就即刻可以換人啦。因為100下 wall 咧，你係可以 share 嘅 double 嚟講。咁你見到呢度即刻，佢完咗啦，即刻到我啦。咁我好開心一樣嘢係咩咧？如果大家睇翻我上次 HYROX 條片咧，我臨尾係5下掟，因為真係爆晒計。我好記得啱啱接觸 wall ball 嘅時候咧，掟5下咧，我已經喘晒大氣。但而家咧經過訓練嘅時候咧，我已經可以 non-stop 掟到40至60下以上㗎啦。咁當然啦，透過比賽你消耗咁多嘅時候，我今次咧我唔記得咗係一次過掟25下定係30下，就同我 partner 去調換咯。好，留意啦，記住都要幫你 partner 數1到100下咧，就即刻要衝上舞台咧，先會係 time cut 你個時間先會顯示到嘅。咁我哋當時嘅目標咧係1個鐘頭15分，但好開心，我哋經過幾個月嘅訓練咧，將個時間可以推到1個鐘頭10分。其實對我哋一個啱啱接觸嘅人咧，我覺得係個好鼓舞嘅時間嚟嘅。咁你第4個 station 嘅時候爆啊！想死我好想放棄，係嘛？我玩呢個遊戲，我見你全程好似冇乜嘢喎，我覺得你。我係咁撩你講嘢，你全程仲講到你見我講，我都唔使覆你啊頭先。我唔想放棄死。哇！玩完啦，我哋目標咧係115嘅，但係我哋頭先係110。30秒完成，達標超標添，我覺得我哋4M 組我係非常之滿意啊！我哋頭先跑步咧都keep 到互補不足，而家我哋就坐喺看台隔離休息下先。冇聽到電咗定係？最辛苦其實真係中間嗰段時候真係最辛苦。好難行啊！你過咗第5、6個啦就開始好啲啦，因為你遇到時間，哇，好玩，值得嚟玩 ，double 係。好啲嘅，我覺得。有個標誌啊！唔好走開啊！之後同大家分享下接力賽嘅玩法。而家嚟呢個台灣 HYROX 啊，
我除咗喺上海係唔使排隊之外，喺香港唔使排隊之外咧，上星期上海我已經覺得好誇張啊！點知今次嚟到台灣咧都好誇張，你睇下。聽日我哋先比賽嘅，但我哋今日咧會預早一日過嚟登記。哇！但你睇下，真係唔明點解咁多人排隊，佢冇做分流嘅咩？我真係唔知道，咁誇張。睇下排幾耐，話俾大家知啊！咧我都報咗2個比賽玩嘅，第一個就係個人賽啦，之後咧就係一個男女混合接力賽嘅。因為相隔1個星期實在太短啦，我中間咧就唔好彩翻嚟香港時病咗，所以開頭咧個人賽咧做唔到我理想嘅時間，但都比我之前咧 PB 咗4分鐘，即係證明咧我平時嘅訓練咧係有用嘅，因為嗰啲項目嚟講咧就玩嘅時間流暢咗啦。咁啊，事不宜遲啦，今日最主要同大家分享下咧接力賽嘅玩法。Total 咧，我哋係2男2女一個混合組嘅形式嘅。咁啊，開始咧就係阿 Roy 咧代表我哋係跑第1公里啦。之後咧一樣都係玩滑雪機。記住啊，接力賽咧嘅分別就係你係要一個人完成嗰1K 同埋完成個項目嘅。咁第2個推咧，我哋就交俾 Mina 啦，係啦。咁係嗰個項目咧係你要做晒嘅。好多人以為接力賽咧就係4個人接力做一樣嘢，唔係，係每一個項目係你嗰個隊友做晒嘅。第3個啦就係阿桃子啦，佢係幫手我哋係拉呢方面嘅。咁記住啦，接力賽女仔咧就做翻女仔嘅重量，男仔咧就做翻男仔嘅重量。咁所以男女嘅混合戰咧，大家可以去分配翻，每一方面都有佢嘅優勢嘅。咁第4個啦，交翻俾阿 Roy 啦，佢做呢個 Burpee 做得好快，因為佢又高啦，跳得又遠啦，咁啊幫我哋爭取咗好多嘅時間。咁啊，第5啦就到小弟啦，因為咧我踩單車關係啦，咁啊蛙艇呢啲心肺運動咧對我嚟講其實就幾好嘅回氣，同埋都有少少掌握到啦。因為我之前都玩咗嗰個蛙艇比賽咧，都攞到頭3嘅，所以我就主力係蛙艇。咁花媽 carry 咧就交翻俾 Mina 啦，都係啦，女仔咧就用翻佢哋女仔嘅重量嘅。咁呢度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優勢嚟嘅。咁啊 Mina 玩到好開心啦，因為佢已經完成咗2個項目啦。咁之後咧，其實佢就係鼓勵我哋就 OK 啦，咁啊放鬆晒。咁之後第7個項目咧就係到桃子玩個 lunges 啦，因為其實佢平時練開 pull weight 嘅，咁所以玩翻女仔嘅重量嚟講咧，佢就玩得特別輕鬆。接力賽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要跑入去接力區，同你下一位接棒嘅人咧做個擊掌，先係正式接力成功嘅。咁呢樣嘢要留意翻啦。咁最後啦，就係我小弟埋尾啦，因為嗰日咧，我覺得個場幾正嘅。你跑去窩博區咧，要經過一條長嘅走廊啦。其實嗰日我玩個人賽咧，已經訂咗100下嘅窩博，咁當時時間係5分04啦。所以玩 relay 咧，我哋個時間要再快過個人嘅。咁啊，好多謝我啲隊友鼓勵啦。佢話：喂，08啦，即係1個鐘頭08分啦。你要破紀錄嘅話，你要喺09分前要做好啊。咁所以咧，埋尾都咬緊下牙根咧。多謝班隊友同埋多謝阿 Sir 啦。咁我用咗4個鐘頭，唔係4分半鐘內咧，我就完成咗呢100下窩博，同我一齊衝上台啦。咁衝上台咧，我已經冇力去影相啦，因為真係好攰。咁啊，好開心啦，盡咗自己力量。我嘅時間係快過我個人嘅，即係證明咧真係盡晒力啦。咁又喺咁短時間鬥咗6場比賽，終於攞到支旗仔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幾滿足、幾滿意呢個成績。咁當然啦，我哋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啦，點會繼續 set 下一個目標啦，繼續最主要係自己有冇進步啊，呢個係最重要啦。呢條片咧係想分享俾一啲朋友咧，佢想玩 high rocks，但咦接力賽啊或者 double 嘅時候又點樣去玩咧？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大家有咩查詢啊，或者有咩訓練方法，大家可以互相交流下，可以加我 IG 或者留言區通知我啊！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見。